勵嘅。係啦，咁今日好感謝大家出席啦，咁應該大家手好多謝大家嚟到，即係一齊參與呢一個。中華基督教會基傳小學2025至2026年度6年級畢業禮及55週年校慶啟動禮暨數字教育雙基地開幕禮現在開始。基本上你讓人喺成長嘅歷程嘅裏邊，喺唔同群體當中能夠學習彼此相愛。啱晒，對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個係你係主角，因為你係第二年，聽我你哋咧已經完成咗一個學習嘅階段。當然，除咗一啲其他嘅，愛是恒久忍耐，又有恩慈。愛。你哋已經一步一步成長。我想咧，你可唔可以咧，你嘅眼光去揾一揾你嘅家長，望一望喺你側跟你嘅家長，我哋揮隻手。係啊，小學不嬲係教大家做一個有愛、有責任感嘅人。第二係持續學習成長，勇於面對挑戰。佢善良可靠，樂於助人。無論係同學遇到疑難定係老師需要幫手，佢都會主動伸出援手，係班上人。希望你呢一種活潑精靈嘅個性能夠保持落去，帶俾你身邊嘅人。斯文，佢好有幽默感，經常為人帶來歡樂，好受同學歡迎。佢喺學校參加好多活動，更加係本校第一位加入升旗隊嘅非華語學生。因為你無論往哪去，耶和華你的神必與你同在。我哋會為即係總監有啲咩可以建議我哋做，咁所以係校長嘅老師咁啊就好值得我哋每個人嘅尊重，俾多次掌聲，因為佢好好，既然準備好啦，我哋一齊倒數